Hello，大家好，大家早晨，歡迎嚟到今日嘅創業學堂。今日咧，我會為大家咧去講解一下咧情緒失控時候，其實我哋個小朋友佢哋個腦袋其實裏面發生緊咩事咧？我相信咧呢一個都係好多家長咧都好想知道嘅一個題目，係咪啊？佢哋成日都會無端端情緒失控啦，大叫大喊咁樣啦。其實佢哋個腦仔喺度諗緊啲咩嘅咧？咁你今日咧都好高興咧，可以喺借助呢一個時間咧，去同大家講解一下咧佢哋個腦袋嘅運作嘅。咁開始之前咧，咁我都介紹一下俾大家聽先。咁咧，我就係叫 Mandy 啦。咁有好多學生就叫我做 Miss Mandy 啦。咁我係一個註冊嘅兒童遊戲同埋沙盤嘅治療師啦。咁我亦都有好多工作，就會喺唔同嘅學校裏面舉辦幾個家長嘅講座啦。咁亦都咧拎沙盤入去學校嗰度，同小朋友去用遊戲啦，用沙盤咧去表達自己嘅情緒嘅。咁而家我喺 Amway 上面咧，我係一個鉑金同埋係紅寶石。咁呢度都係一啲我嘅工作嘅相片啦，同埋呢度有個 QR code 嘅。咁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多啲關於兒童遊戲治療啊，或者關於管教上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去 scan 呢個 code 咧。咁我就可以去幫助大家啦。好，咁首先咧就講解一下，其實我哋小朋友個腦袋其實分開幾 part 嘅，咁當然係好複雜啦個腦袋。咁所以第一步咧就係呢一個叫腦幹啦。咁你見到佢咧，其實係由一二三 part 組成。第一 part 嘅腦幹咧就係底層嚟嘅，咁你又可以想象一下咧，好似間屋咁樣樣咧，係由下而上嘅。咁咧個小朋友嘅發育就係由下而上啦。咁咧，嗰個腦幹負責係做啲咩嘢嘅咧？就負責咧做呢一個嘅基本生存嘅技能啦，即係例如係呼吸啊、心跳啊、消化啊等等啦，即係啲基本生存嘅技能啦，同埋就係當面對危險嘅時候咧，佢會好快咁樣咧去作出咧佢反抗啊、逃跑啊，定抑或嚇到呆咗喺度咧？咁呢一個咧喺臨床上咧就稱為解離。係一個保護機制嘅反應嚟嘅，咁同埋呢啲反應咧，全部都係咧唔受意識控制嘅。好，咁呢個就係第一部分噶咯喎。咁當小朋友出生之後咧，其實咧第一個部分咧去運作咧，就係呢一個嘅腦幹嘅。雖然腦部咧其他嘅地方咧，其實都有佢嘅神經元啦，但係咧其實嗰個聯繫上咧係好有限嘅啫，因為佢始終一個啱啱出世嘅 BB 啫嘛。咁而佢嘅腦袋裏面咧，其實係根據翻咧嗰個 BB 仔啦，佢嘅一路出咗呢個世界之後啦，接觸到嘅事物啦，聽到啲咩啦，聞到啲咩嘢啦，舐到啲咩，食到啲咩嘢咧，所有嘅感覺咧，佢哋聯繫晒一齊咧，咁樣佢個腦咧就開始個腦細胞咧就開始連結起嚟啦。咁呢個係啱啱由一個啱啱出世嘅 BB 開始啦。跟住到之後咧，個環境咧，其實都會令到咧佢誒佢成長嘅環境咧，都會令到呢個 BB 其實佢細胞之間其實佢哋嘅連結嘅數量啦，同埋嗰個質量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點解成日都話，當佢一個 BB 仔嘅時候，可能帶佢出街，可能睇多啲唔同嘅嘢啊，可能係有陣時有啲嘢都會俾佢試下食啊、聞下啊，其實都係想刺激緊佢個腦咧。希望佢可以咧係更加多嘅連結係可以出咗嚟嘅，咁咧其實係會協助到個小朋友嘅發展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嗰個 BB 仔咧，佢一出世之後咧，有爹哋媽咪啊，或者照顧者嘅愛心啊、關懷嘅養育嘅話咧，係絕對地令到佢個腦咧係會有一個咧好好嘅連結啦。咁同埋就係咧，如果成日都會得到咧爸爸媽媽去抱佢啊、去摸佢啊，咁其實都會令到佢哋咧嗰個安全感係提升嘅。咁絕對係咧係一個喺小朋友嘅成長之中咧，嗰個安全感係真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因為咧喺我接觸啲 case 裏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小朋友都見到佢哋咧嗰個安全感嗰個
嗰個程度上咧，其實係真係佢哋都好索求嗰個安全感嘅，係啦，即係都會覺得可能面對住有啲嘢令佢不安啊，面對一啲新嘅狀況啊，可能新嘅同學仔啊，同學仔講嗰啲説話啊等等咧，其實全部都係影響緊佢，其實佢點樣去回應啦。咁越有安全感嘅小朋友咧，佢係越有信心去回應或者面對一啲新嘅事情咯。好啦，頭先就第一步啦，咁到第二步啦，就係呢個綠色嘅部分啦。咁呢個綠色嘅部分咧就叫做邊緣系統，但係咧我哋簡稱嘅情緒腦袋。咁佢主要咧就係管理住咧我哋嘅記憶啦，同埋情緒嘅。咁咧裏面就有呢個嘅杏仁核啦、海馬回啊，大家都聽過噶啦。咁呢個部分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當然係情緒腦袋，就當然係講緊情緒噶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會一偵測咧，睇下周圍咧其實有冇啲危險。一有危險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咧即刻咧去傳遞一啲信息咧，俾翻嗰個腦幹嘅，即係第一部分啦。咁咧呢個時候咧，你會感覺到自己咧，哇，心跳加速啊，血壓上升啊，可能呼吸好急促啊，因為其實都係令到你成個人咧去 ready 咧。你去當遇到困難嘅時候，你咪就可以作出反擊啦，定係逃跑啊，定係點樣咧？你真係即刻做出一個反應嘅。咁呢個時候咧，如果嗰個照顧者或者佢嘅父母係唔能夠滿足到小朋友嘅需要咧，其實呢個都幾影響咧呢個小朋友個依附關係嘅。咁依附關係咧，其實喺我做平時嘅 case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多都係關於個依附上啦。因為一個小朋友咧，佢哋嚟到呢個世界咧，嚟到呢個世界，其實好多嘢都會令到佢哋會有不安啦，會有啲驚啦，會有啲唔中意啦，因為全部都係好新啊嘛。咁所以其實都好靠咧，其實身邊嘅一個成年人嘅照顧者咧，去照顧住佢咧，等佢覺得安心嘅，等佢覺得感覺啊，我係安全嘅，咁自然佢就會將佢個依附關係咧，等咗喺個成年人嗰度嘅。咁咧，但係如果有好多時候唔能夠做到呢一 part 咧，或者滿足唔到嗰個小朋友嘅需要嘅時候咧，咁變咗好多時佢就需要喺呢一個嘅情感上咧，就要自己去照顧自己啦，就要靠自己去滿足啦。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哇，靠自己去滿足咁咪好好咯，佢夠獨立喎。咁但係我想話，而家我哋講緊係一個真係好細個嘅小朋友啦，佢要靠自己去做滿足去獨立嘅話，其實係會令到佢哋去成日處於一個好誒好 sensitive 嘅狀態嘅，一陣我都會講多少少嘅，咁所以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又或者係咧，嗰個家長自己都唔能夠喺情感上調節到自己。因為你有冇聽過有啲家長就話，哇，見到佢就好猛啦，我仲猛過佢，係啦，見到佢就已經想鬧佢，可能某一啲行為真係令到你覺得，哇，家長都覺得好討厭啊，好煩啊，等等啦，就令到其實個家長自己都未能夠好好調節自己情緒嘅時候，其實兒童嗰個情緒腦袋咧都會跟住去受影響嘅。咁由於係咁樣樣嘅話咧，其實你影響緊佢，佢又影響緊你咁樣，其實大家都會處於一個係過度敏感嘅狀態咯。咁自然其實就會情緒失控嘅時候啦。但我呢度講緊嘅情緒失控，唔單止係小朋友嘅情緒失控，係大人嘅情緒失控都會有嘅。好啦，咁頭先就講過啦，過度敏感啦，其實咩意思咧？因為我而家俾一個例子大家啦，就係咧，當一個小朋友咧，佢如果去聽到一個佢嘅照顧者啦、佢嘅老師啦，或者佢嘅爹哋媽咪啦，可能提高咗個聲線，又或者可能佢喺你嘅面上面咧，察覺到咧，你係會有啲微表情咧，見到你係嬲啦，你唔中意啦。或者你嘅姿態上係可能啊翹晒手啊，即係已經係企喺度好惡咁樣去望住佢啊。其實呢啲全部咧小朋友都係 feel 得到嘅，因為咧呢樣嘢都幾得意嘅。小朋友有陣時佢未必能夠完全聽明晒家長或者大人講嘅說話啦，喺語言上佢未必 get 到晒所有嘢嘅。但其實從你嘅面部表情啊，你嗰個聲線嗰個高低啊、快慢啊，你個身體姿態動作，其實都已經係令到佢會覺得，佢都會驚嘅。其實佢都會知道你已經係嬲，
因為你諗下，其實佢一個咁細嘅小朋友，細細粒咁樣樣，跟住咧面對住你一個家長，一個成年人咁大個嘅時候，佢一係會咧天生咧就會好似有一個雷達咁樣咧，佢知道有冇危險咧？我而家係咪處於一個危險嘅狀況咧？如果佢見到一個咁高咁大嘅家長賴住佢，又或者用一把好高音嘅聲去同佢講嘢，其實佢已經 feel 到有危險啦。咁呢個時候佢個情緒腦咧就即刻就會咧俾啲 signal 佢個腦幹咯，就會聽喂有危險啊！咁呢個時候咧佢一定會作出反抗，一係逃走，一係就嚇到呆咗喺度。呢啲全部都係佢嘅自然反應嚟嘅。咁所以咧，真係呢一個係大家家長真係要去好用心咁樣去，自己都要調節好自己嘅情緒咯。因為我都聽過好多家長都有講話，哎呀個小朋友情緒失控啊，成日都咧自己無端端少少事咧就喺度大叫大喊咁樣，令到我都好煩啊，令到我都好想鬧佢啊。咁其實另一邊我喺度諗緊嘅時候，咦咁其實家長係咪都係屬於情緒失控中咧？雖然你係講緊個小朋友情緒失控，但係自己家長係咪都有啲時候都會情緒失控咧？咁呢個都值得家長去諗一諗嘅。如果你一個成年人都咁難去控制自己情緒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期待一個幾歲嘅小朋友，佢哋都能夠拿捏到自己調節到自己嘅情緒咧？咁呢個真係值得家長去諗一諗嘅。好，我翻返嚟呢度啦。咁咧，所以咧，係對於呢一個小朋友嘅人際關係啦，佢嘅社交啦，佢嘅情緒嘅發展咧，都會造成一個負面嘅影響嘅。咁所以咧，我成日都同家長講，你咧要咧去協助小朋友咧調節個情緒。佢天生咧係唔會識得自己去調節㗎，你係要教佢㗎。咁所以家長咧，其實都係要做一個好似恒溫器咁樣啦。恒溫器係咩意思咧？就係你要保持住個溫度，譬如你係25度嘅話咧，無論你加熱水落去，定加凍水落去咧，你都要恒溫到一個25度，咁樣樣嘅話，你就百毒不侵啦。係啦，咁但係我都知道呢一個咧，家長其實都好需要去練習嘅。咁咧，當家長成為一個恒溫器嘅時候咧，自然咧個小朋友咧就會好有對於佢就會對家長好有信任啦，佢會依附喺你身上啦，佢會將佢嘅情感依附喺你嗰度啦。咁自然咧，其實佢感覺到安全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情緒咧就變咗係你即係冇乜教佢啲咩，其實佢都已經情緒係穩定好多噶啦。因為最緊要都係嗰個佢嘅安全感同埋依附關係咯。好啦，而家我哋進入第三個腦袋啦。咁呢個第三個腦袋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嘅腦皮層啦。咁亦都係咧，我哋俗稱嘅理性嘅腦袋啦，亦都係思考腦啦。咁頭先第二個就係情緒腦啦，咁而家就係個思考腦啦。咁呢個思考腦其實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愛嚟判斷啦、思考啦、語言啦、調節啦、情緒啦、計劃啦，同埋學習新技能等等嘅。咁咧，亦都科學家係指出咧，呢一個咧。情緒腦呢個思考腦咧，其實要喺個大腦咧個前額葉咧，要到25歲咧，先係會發育成熟嘅。係啦，要等到25歲。咁所以咧，我睇到呢一句嘢嘅時候咧，有好多人都話咧，哇，你都有好多中國人咪會講啦，你個腦都未生埋咁樣咧。即係其實我諗緊嘅意思就係咧，因為有好多時呢一 part 啦，思考啦、理性嗰部分咧，係真係大個啲，其實你先至會有呢一 part 去出現咯。但係我又好聽過好多嘅家長都會話，哎呀佢咧明知道唔交功課，第日都要俾老師鬧噶啦，都會知道咧自己唔讀書，咁嚟緊嘅默書測驗考試其實成績都唔好噶啦。點解佢唔諗埋嗰個後果嘅咧？點解佢唔去判斷一下，其實佢今日唔做呢一樣嘢，其實根本就個後果都唔好嘅，係咪？咁但係我想話，小朋友，你今日就知道咗啦，原來你嘅小朋友佢唔識係好正常嘅，因為負責思考嘅理性嗰一部分咧，要去到25歲先係發展成熟噶。如果佢今日咧一個小學生，佢未能夠做到呢啲嘢，正常係啦。只要我哋咧調整翻我哋嘅心態去對待佢，佢今日小學生佢未必好。
自發地去學習，自發地去做功課，因為佢知道入大學幾咁重要，或者之後點樣樣，佢嘅人生點樣，佢人生藍圖點樣去走咁樣樣，其實佢未認識係好正常，因為真係佢個思考嗰部分佢都未發展成熟嘅話，咁主要好多時佢都以情緒行頭先咯。咁所以點解你話，哇，點解我哋啲小朋友個個都好似永遠都係一有嘢發生咧就大喊先啦，喊咗先啦，大叫先啦，失控咗啦，失控完之後咧，慢慢平復翻咧，佢先至會去翻思考腦或者平靜翻個人先至得嘅。咁就係咁嘅原因啦。咁所以咧，今日大家唔好怪大家嘅小朋友啊，佢哋只不過係腦部未發展成熟咋。好，我哋繼續啦。咁我哋而家睇緊咧就係咧，咁情緒咧反應咧，其實都有三個狀態嘅。咁第一個狀態就係咧呢一個嘅攻擊或者逃跑啦。咁第二個狀態咧就係呢一個嘅，頭先就係嗰個過高嘅反應啦。咁佢就會做啲好激動嘅行為啦，攻擊你啦，或者跑咗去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嘅過低嘅反應啦，佢就會去封閉咗自己啦，誒冇晒感覺啦，佢係將自己完全隔絕咗咁樣嘅，封閉咗咁嘅。又或者係第三個反應咧，呢個係一個好嘅反應嚟嘅，就係呢個社會嘅連結啦。佢係一個咧，渴求咧係希望同人與人之間咧去建立到一個關係啦，佢可以有一個理想穩定嘅情緒啦，係平靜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明白到佢哋情緒係有呢三個反應嘅時候咧，咁你就會知道其實我哋今日應該點樣樣去面對住我哋嘅小朋友咯。咁首先就係咧，例如俾啲例子你啦。如果咧嗰個家長啦，佢係成日都唔喺度嘅，唔喺個小朋友身邊嘅，又或者咧係同小朋友就算喺身邊，但係同佢缺乏嗰個情感連結喎。嗱呢一個咧，我想特別去講一講嘅，就係因為咧又係好多 case 裏面咧，有好多家長同我講話，例如我係一個誒喺 full time mom 嚟噶啦，我已經喺屋企度成日都同小朋友一齊噶啦。咁但係咧就係會但係其實同佢時間多，其實唔代表你係有同佢有個情感嘅連結咯。咁當然你多啲喺屋企嘅話咧，自然大家個連結嘅點會比較多啦，因為成日都見到啊嘛，可以成日傾到偈啊，可以你又觀察到佢發生嘅咩事啊。咁但係真係大家家長都要去諗清楚，你係喺度嘅時候，係咪都同佢做緊一個情感嘅連結咧？有冇同佢講下情緒，講下感受咧？如果冇嘅話咧，其實小朋友咧好多時就要自己要去負責翻呢一 part 啦，就要自己去安撫翻自己啦。咁呢個時候咧，變咗個小朋友成日都要處於一個過高嘅反應嘅狀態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如果有陣時係佢哋小朋友同佢嘅照顧者關係出現咗問題嘅時候，例如佢哋會越嚟越疏離啊，可能佢哋淨係得鬧啊，淨係得嗌佢做功課啊等等，咁其實小朋友好多時會唔信任個家長啦，或者唔信任個成年人啦，因為都係始終都係俾佢鬧同俾佢否定嘅啫嘛。咁然之後佢就會出現一啲我哋叫逃避嘅依附關係啦，或者係好混亂嘅依附關係啦。咁令到佢哋都會容易啲出現一啲暴力嘅行為嘅，因為佢哋會反抗噶嘛，佢哋唔覺得安全啊，咁所以佢哋就會有一啲反抗嘅行為出現咯，又或者可能佢哋會係好迴避啦，好退縮咯，係有咩都唔想試啊，總之一動不如一靜啦咁樣樣，咁都係會有呢啲咁樣嘅狀況咯，同埋佢哋通常都係情緒都會比較憤怒啲嘅，係啦。咁另外就係咧，由於係佢哋會好憤怒啦，亦都會有好多呢啲肢體動作啦，因為佢哋要隨時好似戒備咁樣樣嘛，我要跑啊，定係我要企喺度啊，定係我要逃走，定係點樣樣咧？定我要攻擊人咧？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其實佢哋個身體都會釋放一種咧叫做皮質醇嘅化學物質啦。咁呢個皮質醇咧係會令到身體咧係會釋放更多嘅糖分啦，令到嗰個小朋友係更加活躍嘅。咁其實有一啲嘅狀況咧，即係我睇咗好多啲唔同嘅報道咧，都有講話有陣時可能會覺得好似過度活躍症咁樣樣嘅。咁但係當然都要揾翻專家去做翻個評估啦。但係你會見到佢就係、哇冇時停嘅等等，咁你可能可以都可以諗一諗嘅。啊，其實小朋友佢有冇嗰個依附關係 O 唔 OK 咧？係咪正常咧？佢哋個安全感如何咧？大家都可以去從呢幾個方面去諗一諗嘅。
同埋咧，有啲小朋友咧，通常就係咧會傾向咧，當過高反應之後咧，突然間就會進入咗過低嘅狀態嘅，高完之後就變低嘅。咁小朋友就會變得好被動啦，佢會封閉咗佢啦，係直情係咩感覺都冇晒啦，退縮啦，冇反應，呆咗咁樣樣咯。咁所以係大家真係要留意一下小朋友有冇呢一啲嘅情緒反應嘅狀態嘅。而最好嘅就係當然係平定理想嘅情緒啦。好，呢度我哋又了解下，當情緒爆發咗之後，其實我哋個腦裏面發生緊咩事呢？係啦，咁呢度都有一個圖啦，都係頭先嗰個1、2、3咁三個區域咁樣樣啦。我哋要知道咧，當小朋友出現問題行為嘅時候咧，係啦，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見到就係表面佢嗰個行為啦，例如佢唔聽話啦，佢駁嘴啦，佢唔做功課啦，佢好懶惰啦等等，呢啲全部都係表面嘅行為嚟嘅。咁而家咧，大部分嘅大人咧，佢哋嘅回應就會係可能用鬧啦、威脅啦、懲罰啦，可能有啲強硬嘅手段啦，去回應小朋友嘅，係咪？咁我想咧同大家講一講咧呢兩樣嘢，就叫做由上而下嘅行為，同埋由下而上嘅行為。可以大家睇下呢一幅圖咧，首先由上而下嘅行為咧，其實我呢個叫做 top down behavior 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成年人嘅行為嚟嘅，因為佢哋一開始一定係以分析、思考、腦行先嘅。首先佢哋多數過咗25歲啦，佢哋已經發展得好成熟啦，咁所以都係以思考開始先嘅。所以咧，大人都會偏向理性嘅，係咪？咁但係當小朋友嘅時候，佢哋未發展到嗰個思考嘅腦袋嘅時候，佢哋係由下而上嘅行為嚟嘅。咩意思咧？就係呢個 bottom up 嘅 behavior 啦，即係佢哋由腦幹邊緣系統由情緒主導嘅，先至最後去翻個理性嘅。咁所以我哋要了解佢哋嗰個思考模式先，係啦，一個由上而下，一個由下而上嘅，係啦。咁而家尤其是講緊一啲年幼嘅小朋友啦，佢哋由下而上啊嘛，咁所以咧佢哋係未能夠做得好好嘅，就係佢哋嘅言語表達情緒未 develop 到啊嘛，未發展到嘅時候未表達得好好啦。佢哋未能夠思考或者未能做出決定嘅，又或者仲係好需要大人嘅協助先能夠做得到嘅。咁我哋要了解呢一個係小朋友佢哋個大腦發展未到家啊，係啦。咁所以咧唔好要佢哋就已經係用一個大人嘅角度等喺小朋友身上，咁樣樣其實就對小朋友其實就唔係好公平嘅，係啦。好，跟住之後咧，由於咧，但係問題係嚟啦，個問題就嚟啦，就係咧，傳統嘅管教嘅方式咧，都會覺得咧，小朋友呢啲問題行為咧，佢哋係刻意咁樣做啦，特登嘅，佢特登唔做功課啊嘛，係啦，特登要曳俾我睇啊嘛，喺度特登駁嘴啦咁樣樣，咁其實係咪特登咧？係啦，咁咧奈何咧？嗱，老師啊，或者家長啊，可能就用咗佢哋嘅思考腦啦，去諗緊點解呢件事會咁樣發生嘅咧？佢究竟識唔識得點樣去諗咧？係咪？咁樣大人就會用上而下去諗小朋友嘅想法，咁但係其實好明顯就係唔啱啦，唔 work 啦，因為其實誒大家嗰個方法都唔同。因為當呢個小朋友由下而上去用情緒主導嘅時候，大人又用上而下嘅管教，就係咧會用翻呢一啲懲罰與獎勵啦，去修正小朋友嘅行為喎。但其實呢一個方法咧係絕對地其實一啲效用都冇嘅。咁好多時有啲家長就會話：哇，我講成10次啦、20次、30次啦，佢都仍然咁樣做嘅。咁其實都係㗎，講咗咁多次都係以發脾氣嘅，都係好衝動嘅。等等，咁因為我哋都明白呢個係小朋友嘅腦袋嚟噶嘛，佢都未發展到佢嘅思考部分，咁佢未能做到咯。咁但係唔緊要，我哋大人，我哋父母就係要伴隨住小朋友一路成長，一路去教佢啊嘛。但係反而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你同佢用呢啲獎勵啊、呢啲懲罰啊，可能有陣時都有一啲短暫性嘅用途嘅，但你話長期性嘅話係唔 work 嘅。但係反而有陣時會令到佢會覺得咧，佢呢一個行為咧，令到佢感受到覺得威脅啊。
令到佢覺得咧係好冇安全感啊，所以係更加令到佢做緊嗰樣嘢係更加去發達更加大嘅脾氣啊，或者做更加多一啲成年人眼中覺得唔好嘅行為啊出嚟咯。咁所以咧，家長嗱呢度重點啦，家長就要明白到咧，其實咧小朋友嘅行為咧，其實係傳遞緊啲信息俾我哋知道嘅，係話俾佢聽咧，佢哋其實而家咧，佢哋個神經系統咧係咧而家係有啲威脅，係啦。當然我哋唔知道佢有啲咩威脅嘅，所以我哋要了解其實佢行為背後其實個原因係啲咩嘅。咁最緊要就係呢一個時候咧，當然我哋大人你要去思考，你要去探索一下其實發生緊咩事啦。但其實最重要就係大人咧，要令到個小朋友係令佢感覺安全啊，令到佢咧用緊佢情緒腦咧喺度，即係俗語所謂嘅好似發緊癲啊，喺度大叫大喊嘅時候啊，控制唔到自己失晒控咁樣嘅時候咧，你令佢感到安全嘅話咧，其實佢係會翻嚟嘅。咁所以咧，你令佢感到安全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咧，當呢一個你佢咁嘅安全嘅時候咧，佢嘅神經系統咧就咧唔會好似頭先講嘅過高或者過低咁樣樣啦，去翻中間嗰個狀態，就係嗰個社會連結嘅狀態啦。咁變相咧，其實佢嘅問題嘅行為咧，亦都隨之然其實係會消失嘅。係啦，佢可能喺度掉緊嘢啊，喺度搞緊破壞嗰啲行為咧，反而係令到佢可以 calm down 咗，佢平靜咗，跟住就反而係覺得安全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冇咁多暴力嘅行為出現咯。係啦，咁呢一度咧就想講咧，就係咧，美國嘅精神科嘅醫生啦，咁樣就咧提出過咧，其實咧，首先小朋友佢哋嘅腦袋，我哋係由下而上先啦，係啦，頭先都有講過嘅，咁由下而上啦，咁最緊要我哋要做呢個3R 嘅工作係咩嚟嘅咧？首先第一個就係調節。第二個就係同理，第三個就係說理，係啦。咁大家咧即係緊記住咧呢個3R 咯。咁第一個調節啦，咁調節係咩意思咧？就係咧你要講出佢當時嗰刻嘅感受，即係例如你見到佢個樣好似好驚咁樣樣啦，驚到喊晒咁樣，你要同佢講，你而家一定係覺得好驚啦，係啦，你而家呢個感覺係驚嚟嘅，係啦，話俾佢聽咯，等佢知道。哦，原來呢個係驚咁樣樣，又或者同佢講，哇，數學功課都真係幾難喎，你一定咧覺得好難做，都有啲挫敗嘅感覺，係咪啊？好似成日都會錯咁樣樣，係啦，你都唔係好想咁樣樣，咁你要咁樣去慢慢去調節翻佢翻嚟咯，係啦，又或者發生咁嘅事，你會好嬲，係啦，最緊要就係咧，你要令到佢感覺到安全，咁所以當你去發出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你發出嚟嗰個聲音，令到佢覺得係更加危險啊，定係覺得會係平靜咧？即係例如，如果佢數學功課，佢已經好驚做得唔好，或者做唔晒啦，但大人仲係用一把聲音就話：哇，睇死你都做唔到噶啦！你做咗幾耐都仲係唔識嘅？呢條數我已經講咗10次啊，你都仲係做唔到嘅咁樣。即係呢啲聲音咧，好明顯咧，係令到佢嗰個危險嘅感覺咧，係一定係增加嘅，係啦。但反而你同佢講，哦，慢慢做，都真係難嘅，唔緊要，係啦，一齊做。都見到你有努力咁樣去做，係啊，我都知你係怕呢一條做錯嘅，唔緊要，我哋一齊做。即係你用翻啲咁樣嘅字眼啦，用翻啲咁嘅通嘅話咧，自然其實你去帶到一個平靜安靜嘅感覺俾嗰個小朋友嘅話咧，其實佢會發爛啊，佢會再發更大嘅脾氣咧，個機會係少好多好多嘅。呢個我已經係事實地證明咗好多次噶啦，因為我自己都有2個小朋友，我都成日都係咧。就算見到佢咧，一啲嘢你都覺得大人都覺得你好敏感啊，好想嬲啊，好想去鬧佢嘅時候咧，大家記住，你鬧咧，因為今日佢係呢一個嘅情緒路主導噶嘛，你鬧佢，佢可能鬧得仲犀利過你，你大聲，佢更加大聲過你，咁所以咧，真係大家家長要諗一諗，停一停，你都要保持一個平靜嘅痛。OK，第二步就係同理啦，係啦，即係例如可能有啲小朋友可能發脾氣嘅，匿埋咗個台底嗰度爆喊咁樣嘅，咁你都可以話，例如佢匿埋喺台底，你咪覺得比較安全咧？有陣時其實我自己都會咁樣做噶，同埋我都會深呼吸咯，不如你又試下深呼吸啦，咁樣樣，咁咧。
通常就係如果佢係匿埋喺台底嘅話咧，其實我會同佢一齊喺即係都係坐低啦，即係你唔好企高咁樣同佢講啦，大家用翻個水平線咁樣樣去望住大家，佢喺個台底度嘅話，我都會同佢一齊喺台底嗰度嘅，同佢有一個俾佢感覺到我個動作係同佢一致咯，跟住就講出佢嘅感受啦，佢咪覺得好驚啊，佢咪覺得好辛苦啊，定係覺得好緊張啊等等啦，咁要講出你覺得佢嘅感受咯。令佢都知道其實媽咪都係知道你嘅感受嘅，咁變咗其實呢個就係個同理心嗰度啦。咁第三個就係咧，當嗰個小朋友覺得安全啦，做咗調節啦，你做咗同理啦，你見到佢咧由之前嘅不斷咁樣喊，到而家可能就幾滴眼淚，或者已經唔再喊啦，呢個時候你先至同佢講道理。因為呢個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嘅，其實佢嘅神經系統咧已經回復翻咧，唔係由過高啦，或者過低啦，去調節翻中間嗰個中庸嗰個位置啦，就係嗰個社會連結嘅狀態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小朋友就可以能夠開始思考啦，佢能夠同你用到語言嘅表達啦，佢會同你互動啦。呢個時候你先要同佢講道理嘅話咧，佢先至聽得入耳咯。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你未調節、未同理，你同佢講道理嘅話，佢一定收埋隻耳仔唔聽，同埋你越講嘅話，佢可能會越喊，或者令到佢覺得更加唔安全，因為佢都唔知你講乜，係啦。咁所以既然係咁樣嘅話咧，真係做好呢一個3R 嘅工作，真係調節咗先，跟住同理，跟住先至再說道理。咁樣樣嘅話咧，你跟翻佢個腦袋嘅思考模式，佢嗰個運行嗰個模式去做嘅話咧。好自然地你就會攞到一個竅門，你點樣樣去見到佢再有情緒失控嘅時候，你會點樣處理咯？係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就一路講，希望頭先講嘅就係情緒嘅反應啦，個大腦點樣運作啦，小朋友係由下而上啦，大人係由上而下咁樣啦，小朋友係以情緒腦為主啦，大人係會有嗰個理性嘅腦袋為主啦，為開始啦，咁所以其實真係我哋嘅大腦其實做緊好多嘢嘅，咁我哋大腦咧頭先都有講過啦，佢嘅開啟模式咧，佢當然係做翻你一啲好基本嘅嘢啦。即係例如你要思考啦、運動啦、呼吸啦、心跳啦，你所有嘅器官啦、感覺啦等等，全部都係大腦嗰度嚟嘅。而供應大腦要做咁多嘢嘅話，就係燃料咯，係啦。呢個燃料就代表你攝取嘅食物啦。咁咧，你攝取啲咩食物咧，係直接地影響緊你嘅情緒咧，同埋你嘅大腦咧點樣去運作嘅，點佢嘅運作成點樣樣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去咧，就係揾一啲叫做高級嘅燃料。因為你有高級嘅燃料嘅話，即係例如你要攝取豐富嘅維生素啦、礦物質啦、一啲抗氧化嘅優質嘅食物咧，係可以滋潤到個大腦嘅，同埋係可以保護到佢咧，唔使受咧我哋身體用氧氣嘅時候產生嘅廢物，即係例如自由基啦。咁因為呢一啲係會損害我哋嘅細胞噶嘛，咁所以咧我哋要揀一啲咧高級燃料。係啦，而一啲低級燃料係啲咩咧？就係一啲加工啊，同埋精製嘅澱粉質咯，精製嘅食物啦。咁因為大腦咧係冇得將呢啲嘢去清除咗佢嘅，咁所以咧高糖分嘅飲食咧，其實係對我哋大腦咧係會有影響啦。亦都對我哋嘅身體咧，係會增加個胰島素啊，有啲調節嘅問題啦，又會增加到炎症啦，又會增加到我哋嘅壓力等等啦。咁所以其實係真係我哋嘅飲食咧，去同我哋嘅情緒咧係息息相關嘅。係啦，一新興咧都有一個咧叫做營養精神醫學咧嘅領域啦，佢都提示過咧，其實我哋嘅飲食啦、情緒啦、行為咧，其實係連連緊扣嘅，全部都相關嘅，同埋我哋腸道裡面嘅細菌咧都係有影響嘅。咁所以真係咧，我哋要保護好我哋嘅大腦咯，亦都尤其是係幫我哋嘅小朋友，因為佢哋每一日咧都有好多嘅連結啦，好多新嘅線會出嚟啦，佢哋會有好多唔同嘅刺激啦，亦都不斷咁樣去發育成長緊啦。咁所以真係我哋要 make sure 係能夠俾到一個高級嘅燃料俾小朋友，佢哋有一個腦部有個最佳嘅運作咯。咁呢度咧都用少少時間咧去講一講咧，其實我哋咧係有四大快樂嘅荷爾蒙啦，咁就有血清素、多巴胺、催產素同埋安多酚啦。咁呢四個咧，其實都係可以透過住咧我哋日常生活中嘅飲食係可以補給得到啦，同埋喺一啲我哋平時我哋嘅傾偈啊，我哋照顧上咧都可以加得到嘅。咁今日時間就唔夠啦，所以我哋嚟緊咧。
就會有呢個 part two 嘅，就營養篇嘅。咁我期待下一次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唔該晒大家，拜拜。